兩組都已經有咗2個組員啦嚇。剛才弟弟咧係喺呢一個問答環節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佢已經睇咗我哋 S Show 年晚咧分到7、8年嘅時候㗎啦。係咩？你今年7、8歲，我出世幾多先嘅？11歲。11歲啦咩？3、4歲咁遲先睇啊！11歲睇7、8年，一出世睇咗7。個個都先用一個紙皮箱喎，醒目。有啲咩策略咧？我哋先睇下維維同埋阿騰騰呢一組先啊嚇。細佬，見到阿騰咧就攞咗一張金色嘅紙去包嗰個紙皮箱，係因為有呢一個刀片，有呢一個剪刀，大家要小心啊嚇，小心你嘅雙手，小心你身邊嘅人啊。家燕姐有冇見過咁樣嘅舞獅啊？我係未見過。未見過，今日咧大馬第一次見。好有創意啊！好有創意。咁嗱，你睇我哋馬來西亞嘅朋友啦，我近咗幾合咗，2個 fans 真係好嘢。但係貼好咗佢就調翻亂佢嘅。係喎。我哋睇一睇呢一組啦嚇，呢兩兄弟呢一組。哇！呢一組就開始用呢一個紅布啦。恩公做咩啊？你撕個紅布嚇？小倩係咪好想落手幫恩公啊？係啊，我想幫佢啊，喂，以示公道，係我可以參與嘅。冇錯。咦？蕭公子做咩咧 ？Superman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其實我仲有一個紅色嘅底褲仔喺度嘅。